日個視頻呢就會有啲特別，因為我會用唐話，盡我個能力用唐話嚟同你哋講嘢。點解呢？因為5月係亞太裔傳統文化月，然後我就想慶祝一下啦，就用翻我自己語言同你哋溝通。然後今日呢，我就會試下書法，睇下我寫得好唔好啦。我就會練習寫幾個字，然後寫嗰句亞太裔傳統文化月。然後呢，我就會俾我媽咪寫，然後你可以睇一個真係識得寫毛筆嘅人寫依句，然後我哋可以比下睇下我媽咪點寫得靚，同我點寫得唔靚。嗱咁，我哋可以開始。喺書法呢，就有4樣好重要嘅材料，就係紙墨、毛筆同鹽。然後呢啲4樣嘢呢，就重要到中國人就做咗一句文房四寶，就呢一句4個字呢，就已經可以代表晒呢啲4個材料啦。然後係咁，我哋可以開始練習。然後我會轉個相機，你可以睇下我點寫。呢度呢，我就寫咗幾句字，我想練習。呢個呢係個詩，我以前讀中文書同我媽咪呢，就我有讀過，就個個人喺中國都識嘅，係床前明月光，疑是地上霜。舉頭望明月，低頭思故鄉。呢個係我個名，元晶。呢個健康、福、愛、和平。然後呢度呢，就亞太裔傳統文化月。然後我寫咗喺度呢，就俾我自己可以睇住嚟寫，就唔會寫錯。然後咁，依家我哋可以開始試下。我呢度就有啲墨 Higgins Eternal， 有啲水同啲字。OK， 好驚。我寫得好大啊！我要用晒全個腦嚟諗嚟寫。我就好奇，唔知點解佢哋揀咗5月，我就睇咗。原來呢，佢哋揀5月係因為5月10號喺1860幾年咁呢，就係中國人就完成咗嗰條火車路，話喺全個美國行嗰個呢就做好咗，所以佢哋就揀5月嚟紀念呢啲事。然後又喺16年咁呢，就日本人移民嚟美國第一次。我以前細個呢，就讀中文書，係我媽咪教，然後到我係好似5年班咁啦，就我開始去中文學校嚟學中文，但係都實在唔係學得好多，我實在喺屋企學同我媽咪學得最多。但係嗰陣時細個呢，就讀書又梗係唔中意㗎啦，但係我依家到讀大學呢，我就有自己學返中文，因為係我自己個語言，我就都想識點樣寫、點樣睇中文啦。
夠，實在要練習多啲，但係我太懶。就依家寫一個好啲嘅個字，呢個都係舊字。好，我寫完。然後咁我問我媽咪睇下寫得好唔好。講真㗎女，十缸水係咩啊？即係你寫完嗰10缸，用嗰啲墨嚟磨到有10個缸咁大嘅水，嗰啲缸裝水嘅，可以成個人浸咗落去嗰啲缸咁大，要10缸水，你寫完嗰10缸水，你啲字就靚晒啦。講真㗎，唔係講假。嗰啲尖位唔靚啊，呢啲筆啊，嗱呢啲尖位攞唔到啲尖位㗎啦，攞唔到啲尖位啊。It's okay。呢個係各位啊，呢位朋友寫呢一行咧，就係 B 級。咁好。呢一行咧就叫做B 加。呢一行咧就 B 加。我實在咧就冇諗住我媽咪會俾我咁高個分數，或者係我俾我自己一個 C 就係㗎啦。但係我希望你睇完呢個視頻咧，你就會去試下一啲嘢喺你個文化，或者學一啲嘢喺你個文化同你個家人，因為依家 COVID-19 整到好多人係好歧視中國人同第啲亞裔人。我諗我哋要慶祝一下我哋自己個傳統同文化，and just recognize our achievements in the United States and our place here as Asian Americans and Pacific Islanders.